今次設計咗一個外星人嘅刺繡，概念係嚟自一個花形嘅 crop circle。飛船嘅底部同呢個 crop circle 嘅形狀咧係一樣嘅，我就覺得好似一個佢哋升降嘅印記。咁有一男一女咧就俾呢架飛船吸走咗，仲加咗一啲花瓣嘅 details 落去。